Hello，我係慧慧，一個嚟自香港嘅女模。大家好啊，咁我就係呢個節目嘅主持人高立啊，我哋又見面啦。嗯，咁慧慧聽講咧，你可以睇到人哋氣場嘅顏色噶。我想知道咧，你喺你眼中你睇氣場係點樣嘅咧？你會睇到一嚿嘢包住晒成個人啦，定係有啲咩特別嘅視覺嘅咧？我會用一個精確啲嘅 wording，就係我會感應到嗰個人嘅氣場。咁例如嗰個人去行埋嚟啦，會見到佢嘅氣息啊，佢嘅狀態。嗰個情形咧就好似而家我望到高立你咁樣啦。咁然後呢度咧就會有啲霧咧開始喺度散出嚟咁樣啦。咁呢啲霧咧就會有啲唔同嘅顏色，有陣時好得意嘅，佢可能會有啲字彈出嚟啦。咁或者唔同嘅顏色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 feel 到呢個顏色其實係代表住一樣嘢咁樣嘅。哦，咁如果係咁，如果有另外一個睇到氣場嘅人，咁佢睇到嘅顏色係咪同你睇到嘅顏色係一樣㗎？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嚟嘅，其實係有機會唔一樣嘅。如果可能係能力一致嘅，個顏色唔一樣，但係我哋 translation 最後得出嚟嘅結論其實係會一樣嘅。點解會有個咁樣嘅狀態出現咧？其實咧，我哋每個能量感應者或者通靈師咧，我哋心入邊會有本字典嘅，就係唔同嘅顏色對我哋而言係象徵住啲乜嘢。可能例如對於慧慧嚟講，粉紅色係代表住愛嘅，咁但係另一個嗰個通靈師咧，佢就覺得綠色先係代表愛咁樣嘅。咁可能咧，佢就會見到高立係綠色嘅，我就會見到高立係粉紅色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講翻出嚟咧，都會知道其實高立係充滿愛嘅一個人嚟嘅咁樣。咁但係呢一個顏色咧，其實係源自於啲乜嘢咧？好多方面嘅。一，我哋嘅集體意識啦，即係可能大家見到黑色咁樣，都會普遍會認為係陰沉啲咁樣嘅顏色嚟嘅。可能大家見到呢一個藍色就會諗起天空咁樣。咁呢一個其實都關一個顏色心理學同埋一個集體意識嘅事。咁所以點解大家可能喺 Google 或者上網去揾嗰啲氣場顏色嘅象徵咧，大家都會見到啲好類近嘅答案。咁講大家唔會見到黃色、橙色，會覺得係陰森恐怖噶嘛？係啦。咁所以呢一個部分咧，喺而家呢一個年代啦，我哋都會大致上係嗰啲顏色咧，其實都係會有一個我哋大致上嘅理解喺呢一度嘅。咁但係可能細分落去，對於嗰個通靈師或者感應者嚟講，佢係對於某啲顏色，佢賦予咗某啲特別嘅意義嘅時候咧，咁就會有所偏差。但係最重要就係咧，個解釋先係最重要嘅部分嚟嘅。哦，咁你哋通靈師就可以睇到嗰個人可能佢黑色氣場好差，咁你就唔接近佢咯。咁我哋如果普通人，咁我哋又睇唔到，咁我知道自己嘅氣場顏色，咁樣又會有啲乜嘢作用？其實咧，我哋嘅氣場咧係可以幫助我哋去 update 我哋自己嘅狀況嘅。咁例如可能唔同嘅顏色等等嘅嘢咧，係可以話到俾我哋聽，無論我哋嘅情緒我哋嘅身體狀態，甚至我哋個運勢嘅狀態嚟嘅。大家咧平時可以點樣去 feel 下人哋嘅氣場咧？好簡單嘅啫，人嘅身體係好誠實嘅。例如而家我坐喺高立隔離，即係當慧慧係一個普通人啦嚇，睇唔到乜都睇唔到，乜都睇唔到咁樣。咁當我坐喺高立隔離，我想唔想坐喺佢隔離咧？我坐喺佢隔離，我覺得舒唔舒服咧？你真係深個靚呼吸，問一問自己，我而家坐喺高立隔離，我覺得舒唔舒服、舒唔舒適咧？咁如果你覺得唔舒適嘅，其實可能就係佢個氣場或者佢個能量狀態比較差啦，或者其實係你哋有啲排斥嘅狀況出現啦。我哋要去學習去睇人氣場呢件事咧，其實係有一定嘅技巧嘅。可能我哋會用到我哋嘅靈視力啦，或者我哋嘅感應力。咁但係可能一般嘅家庭觀眾，你哋想去分辨究竟一個人氣場好唔好嘅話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咧，就係你真係去 feel 下，你會唔會想靠近佢？呢一個已經係一個好基本嘅一個測試嚟㗎啦。好啦，如果大家唔想咁麻煩，我哋咁就建議可以報呢個能量基礎班啦。咁你就可以都報啊，能量基礎課嗰個名唔係一樣係咩？你改咗名咁就要報呢個能量先修課，咁可以進一步了解呢個氣場啦，同埋教你點樣去 feel 自己同埋人哋嘅氣場啦。咁另外啦，咁我就想問下，咁你心情咧會影響你氣場嘅顏色？咁如果我今日揾你睇完，咁我可能聽日我個心情唔同咯，咁我顏色係咪就已經唔同咗噶啦？其實咧，我哋個氣場咧係可以分好多層嘅。咁你原本你
整個人嗰個能量狀態係一層嘅能量，你嘅心情又係第二層嘅能量嚟嘅。咁當然呢一個部分其實要去到一個好專業嘅感應者，其實佢哋先會去分辨到啦。但係你話會唔會一下開心一下唔開心，令到你個氣場係完全180度大改變咧？其實就唔會嘅。但係當然你個心情轉變咗嘅時候，你嘅能量係隨之而轉變咧，係會有一啲嘅唔同出現咗嘅。即係我舉個例子，例如可能谷娜佢係藍色咁樣嘅，佢本身係藍色，但係佢今日嘅心情好憂鬱喎，咁佢就變咗呢個深藍色。咁佢聽日又好開心喎，咁咧佢就會咧去變翻淺藍色。但係其實佢個 main 咧，即係佢主要都係一個藍色，而藍色嗰部分咧，可能係啲佢嘅性格啊，或者比較佢自己原本個人嘅一啲特質嘅一啲解讀咁樣嘅。哦，咁我都明白嘅。咁如果真係代表咗嗰個人嘅特質啦，咁我如果可能我見到一個人係佢好有自信嘅，咁我又好想要呢個特質喎，咁我係咪黐住佢就可以攞到佢呢個好有自信嘅特質翻嚟嘅咧？其實氣場呢樣嘢咧係可以互相去感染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見到一啲你覺得你係好需要嘅特質，或者好想要嘅特質，你係可以黐住多啲嗰啲人，前提係當然人哋願意啦。咁其實好現實咁講啦，除咗你話你黐住佢之外，可能你話一個好自信嘅人，可能你多啲同佢交談溝通，其實你喺個過程體會到其實佢平時係點樣去增強自己自信心嘅。其實呢一部分都會潛移默化咗去影響到我哋嘅。好啦，原來氣場都係一樣咁有趣嘅嘢嘅。咁如果有其他問題或者有其他有興趣嘅主題咧，就可以 comment 話俾我哋知。咁我哋下次就會講下呢啲主題。咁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嘅片咧，就記得讚好、留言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。多謝大家。好啦，拜拜。